傳說長洲有一個好邪嘅地方，連長洲本地人都唔夠膽去，但係因為我唔係長洲人，再加埋我覺得呢個世界已經冇嘢比人類更加邪，所以我就夠膽去。呢個地方呢個名叫做二重營道啊。曾經有3個年輕人咧想去張保仔洞探險啦，沿住呢個西灣路步行到呢個元菜村附近，突然間咧落起呢個傾盆大雨，佢哋只好咧一路跑到一個牌坊處嘅後邊有個涼亭入邊避雨啦。當時咧佢哋咧就忙於整理衣裝啦，並未留意到亭入邊咧其實多咗2個容顏憔悴、身穿唐裝衫褲嘅老人啊。當年輕人咧發現到佢哋2個時候咧，就好友善咁同佢哋打招呼啦。2個人都緩緩地點頭回應喎。而雨咧就越落越大，3個年輕人咧決定咧冒雨跑翻去碼頭旁邊，有個老人就同我哋講就話：雨落好大啦，喺呢度留多陣啦。年輕人就話：唔使啦，我哋仲要趕船翻香港，你哋住邊啊？快啲翻去啦，我就住喺呢度。老人家咧就非常之平靜咁答。呢個時候咧，3個年輕人咧眼神交流咗一下，就一齊咧冒雨衝出涼亭啊！其中一個人咧抬頭咧就驚見牌坊原來寫住二重營道4個字，即係公墓咁解。呢個世界信則有，不信其實都係有。